記得 subscribe 啦。呢個 M 記係有油炸鬼食㗎。因為我哋唔知過咗安檢之後有冇嘢食，我哋就喺出邊食咗啦。但係發現過完安檢裏邊原來大把嘢食，所以大家如果想食嘅話就可以過晒安檢先。咁我哋由深圳大概坐2個鐘頭就會去到成都噶啦。原來我哋有炒米粉嘅，但我哋冇要，淨係要咗呢個咋。落咗地拎晒行李啦，我哋轉頭就會 call 車去酒店，就係比較市中心啲嘅。到咗啦，我哋已經開箱我哋間房，超大間房。門口咧，一入到嚟咧就有一塊鏡啦，之後咧佢仲有呢個卜卜燈啦，即係個氛圍燈啦。跟住呢度間酒店好似都係水務為主嘅，勁白咯，米白通，超汪。之後入到嚟呢度仲有哇，勁多趟門啊！有1、2、3、4，係全部係應該係閂晒呢個位，勁大咯，個係玻璃衣櫃，透透地，所以成間房嘅感覺係超大，黑白色、米色，勁乾淨。呢個應該係2米床嚟嘅。勁大個 sofa 啦，勁多鏡啦，同埋佢有啲裝飾嘅。呢個就假嘅爐啦，跟住佢話呢度一啲小吃啊、咩嘢飲啊都係 free 嘅。呢個係咩啊？焗爐啊，黐線！酒店有焗爐，癲啊！另外有個位未講嘅，呢個投影今晚再放落嚟大家睇。呢度有個人企咗喺度，佢驚阻住我啦。之後呢度咧係乜都望晒㗎，呢個角度，對面又有個商場啦，之後 IFS 嘅金融國際中心啦，同埋呢個地方啦就係叫太古嚟嘅，必去嘅，基本上都好。繼續我哋間房啦，同埋呢個位啊，有個千秋㗎，好正㗎，係可以揈㗎，真係可以揈㗎。好正啊！個角度就係咁啦。黐線，房裏面有千秋，癲唔癲？我哋陣間就去食嘢，而家大概2、3點嘅時間。呢個勁透視嘅浴缸啦，唔怕醜嘅，直接咁樣浸啦，仲可以睇片添。係啦，咁佢都好好嘅，佢有個窗簾啦，有白色嘅嗰陣紗啦，同埋真係遮晒嘅，咁就有翻啲私隱。如果我同我家姐咧，應該真係着住個泳衣咧，就咁樣喺度浸，我哋會。跟住咧就有塊鏡啦，係啦，呢度都夠晒闊嘅，只不過佢唔係雙洗手盤咯，但係都好大。跟住咧就有個廁所啦，同埋有個旗杆啦，係個旗杆就係咁嘅，係啦，就係咁啦。我哋而家去食嘢啦，樓下嘅大堂都幾靚。但係好得意啊！佢有售樓部嚟度，唔記得搽防曬，有時變賓妹啊！今日好似唔算好多人，係，但係如果平時應該滿晒㗎啦，我諗呢條街，所以我哋平日嚟太古里先都係啱啊！好多名牌啦，又係有 Burberry 啦、Hermes 啦。我哋食呢個黃婆婆老媽蹄花，因為我哋見到坐滿人，所以我哋就試下啦。我哋嘢食都晒啦，青椒雞啦，呢個係肥腸豆腐花啦，同埋呢個係呢個叫蹄花。我哋轉頭仲有個豆湯嘅，食嘢嚕！好唔好食啊？豬手好腍，好腍。因為本身我哋驚係會爽嘅食唔到口感，但係佢超腍，超 Q 啊！豆花脆脆，豬手好食。個豬手係佢腍，但係佢唔膩，因為好驚嗰啲好漏嗰啲嘢。
個豬腸係唰一聲就冇咗啦。呢個豆腐熟飯。呢位仁兄話最好食係呢一碟。白飯啊，食多啲，唔好客氣。整體嚟講，呢間餐廳都十分好食啦，同埋幾多菜類揀，十分推薦大家去啊！套比啊！哇，仲有兩隻啊 ！Oh my god！我知啊！哦，IFS 國際金融中心究竟有咩咁出名呢？我哋嚟到啦！咁超嘅呢個位，呢個位有咩睇啊？呢個位冇嘢睇嘅喎。唔知道咩？哦，餐廳熊貓劇院，誤會咗 ，sorry。其實係影呢一隻㗎，但係我覺得咁樣得㗎啦，我哋唔使特登排隊過去影㗎。啊，鬆近一樣嘅啫嘛。係啊，嗱，咁樣拉近又一樣，唔使排隊。打完卡啦，走得，太多人排隊俾大家睇下有幾多人排緊隊。今日係平日啦，咁樣排，咁樣排，咁樣排之後，嗰邊仲有人嘅，我就唔排啦，又熱又曬。咁我哋呢度做咩呢？我哋望翻嗰個熊貓嘅 pet pet 嘅。咗嚟考古啊！幾犀利！以前古代人已經係用咩啊 ？LV 啊！呢個咧攬過，呢個叫大步攬過。哇，好高！呢級真係好高一級，所以真係好高級啊！呢個叫古代聖祠寺，好多人摸住個福字，好似〜好大，係一個高級。係，哇，真係好高級啊！呢個紙，呢度啲嘢全部都好高級啊！我哋喺外圍兜啦，通常裡面都唔影得嘅。哦，全部都係盛載願望嘅火苗，啲心願燈。咦？呢度真係幾靚。我哋時光倒流咗啊！哇！我哋翻咗去2024年啦。2024年啊，我哋神奇嘅力量啊！好得意啊！我哋喺太古里行咗陣，我哋就喺望平街、濱河路嗰一帶行到去東門碼頭。咁我哋就會喺東門碼頭搭呢個觀光船去參觀遊覽一下九眼橋夜晚嘅景色。啲畫喺呢度啊，壁畫。哦，有個咁嘅位嘅。係啊，江邊喺呢度。係啊。我哋慢慢散步到河邊，發現河邊嗰度竟然有個人喺度吹緊簫，側邊仲有啲煙霧瀰漫嘅感覺，就好似為我哋揭起今次成都神秘嘅面紗。哇，好超啊！仲有啲帽仔，超多帽仔，食水煙嘅地方，好多手作同埋飾品。仲有塔羅啊！哇，呢度好多嗰啲大排檔仔啊，應該真係 local 會嚟嘅地方。其實如果凍啲咧，係幾正嘅。係啊，我都覺得係。係啦，但係而家咧，我着住吊帶，我都 feel 到係有啲熱嘅。串串，小龍蝦從來都冇試過。叫望平街，好多嘢食。
我哋行到呢個叫香香巷，入去望下先，好似好得意咁。有陣牛屎味。先，我哋而家係夜晚坐30分鐘118，40分鐘138嘅。哇！到我哋落去啦，正啊！佢哋168嗰啲玩 VR。夜有锦绣，咦，我哋先喎。耶，好靚啊！唉，算啦，舒服靚嘅，好有 feel 即佛经中所说神圣的菩提树。哇！我終於感受到啲霧啦，哇，好正啊！我哋喺個仙境裏面。装满青木钢木的船都从乐山回来。当时的成都还没有普及烧煤，老百姓都用木柴烧火做饭，木柴需求量很大。乐山、峨边、佟大一带盛产青木、钢木、松木，当地人要把木头卖出来，必须从蜀路把木头运到成都销售，因而成就了久眼桥的传统。我哋啱啱喺嗰邊春熙路行到嚟呢邊超多嘢食，我哋諗住食完就返去啦。點知我哋發現原來下面咧就嗰啲車仔檔啊，嗰啲車仔檔就係即係嗰啲夜市咧，原來喺度啊。係喎，呢個叫小龍坎啊，有中正食嘅藤椒雞啦、牛柏葉啦、菜啦、小粉啦，同埋送近先。火龍果、番茄、蟹子、葱、米、芫茜，多食咧都有原因嘅。呢份蘿蔔1蚊雞嘅，呢個係微辣啊！睇下啲辣椒，睇下啲麻椒。聽日個菊花仲需要嗎？好彩聽日咪去四姑娘山，如果唔係一路上山一路爛嘅。係，所以其實今日食係啱。係，終於試咗折耳根嘅味，唔中意，真係好腥。好，你試下折耳根嘅味啊！啲人成日話折耳根好難受，啱啱試咗一粒。折耳根，唔腥咩？呢間餐廳我就覺得佢中規中矩啦，價錢屬於比較平民，大家嚟到嘅時候可以參考一下啦。Drinking at the bottle, not thinking.